大家好啊！又係咧新一集嘅米高味遊日常啊！今日係咩日子呢？係520啊！咁樣咧，所以咧，我想為大家咧整一個甜品俾你嘅屋企人同埋你另外一半喎。大家有冇聽過一個甜品叫做火焰雪山呢？嗱，我細個咧就聽過呢個甜品啦，同埋非常之中意啊！我記得咧去過一個餐廳度啦，咁樣咧因為咧嗰個準備火焰雪山嗰個廚師咧唔喺度喎，咁但係咧突然間咧嗰個蛋糕咧攤咗出嚟喎，咁而且咧仲落咗啲咧係火焰喎，咁好似咧火燒雪山咁樣啦，非常之靚啊！咁所以咧我就要同自己講，我自己咧如果屋企真係整到嘅話咧，真係 very good 啦！所以今日我想同大家咧挑戰整呢個嘅火焰雪山，大家希望都翻屋企試下。因為咧非常之浪漫嘅，記得同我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。記住咧係訂閱，因為咧訂閱係支持到小弟，同埋訂閱咧係免費㗎。咁我而家馬上開始啦。嗱，今日咧就係520啊，咁所以咧我就諗到咧整一個甜品啦。咁火焰雪山咧就係大家嘅兒時回憶喎。咁呢個咧就係火焰雪山嘅主要材料啦。咁樣咧話好多，我逐一同大家介紹啦。咁咧個底嗰度咧就會係我會用一啲嘅捲蛋啦。嗱，咁當然啦，自己可以落手落腳整個蛋糕嘅。咁但係咧我就比較懶啲啦。咁咧因為咧街度咧買呢啲捲蛋咧都係非常之容易啦，10幾蚊咧就有一條嘅。咁我就比較中意朱古力味嘅，咁我就買咗呢個捲蛋。嗱，咁陣間咧就會同大家切。嗱，其實我已經咧預先咧就切咗係一半咧，就係擺咗喺依個碟度。呢個碟咧就會將會就係擺呢個嘅火焰雪山嗰個碟嚟㗎啦。咁另外啦，其他嘅材料咧點樣咧鋪上去咧？咁我就會諗起啦，就係一啲嘅大家會唔會喺櫃桶度咧摷到一啲嘅威化餅啊咁樣，咩味道都可以喎，你啱食嘅就得㗎啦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火焰雪山咧最 typical 啦、最經典啊，或者係最難做嘅咧，就係嗰個蛋白啦。因為個蛋白咧就要去譬如話呢度啦，有8隻蛋嘅。咁咧，我陣間會將蛋黃同埋蛋白咧就分咗出嚟啦。咁然之後咧就會咧逐漸咧就會加糖落去啦，就要打起個蛋白嘅。咁呢個非常重要啦。咁咧上高啦就會係配一啲嘅，譬如話係生果啦。咁我咧就比較中意咧就食呢個火龍果。咁我預先咧即係本來就係咁樣嘅。咁我就變咗呢個，因為我搣咗個皮啦。咁我陣間就要切㗎啦。咁同埋咧。仲有啲乜生果咧？就係奇異果啦，咁就買呢啲就得㗎啦。咁同埋有啲香蕉啦、藍莓啦咁樣，咁同埋啲檸檬汁啦。咁上高咧，我都想擺啲朱古力豆落去喎，咁樣。咁係咪個層次會比較豐富一啲咧？咁樣。咁呢個咧就係大致嘅材料啦。咁當然咧，仲有一個主要材料啦，我就擺咗喺冰箱，就係我哋嘅vanilla 雪糕。咁陣間亦都要加埋落去嘅。咁咧準備嘅equipment 咧都幾多㗎喎。咁譬如話有匹雪糕啦，有一啲嘅 whisk 啦，同埋咧係陣間會咧攞走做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個效果咧，就係有個火焰啦做到出嚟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成人版嘅火焰雪山啊。咁呢啲蛋糕咧就通常咧就好大嚿嘅。咁我呢個咧就麵包刀嚟㗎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咁咧就唔係好利嘅。咁咧就切一半，咁呢度撳實就得㗎啦。咁咧就唔會切到手嘅。係啦，咁樣咧就已經係去咗一半啦。大家睇唔睇到？係啦，咁咧我就擺咗喺呢處啦。咁呢個咧就留翻俾我陣間咧夜晚咧做宵夜啦。咁呢個底度咧就我亦都擺咗啲朱古力落去，大家估唔估到係咪你細個都有食過呢啲朱古力威化咧咁樣？咁咧幾好食嘅。咁啱啱咧就夠位咧塞咗落去中間，填滿咗啦，就係大家見到咁樣啦。咁呢個係第一層啦。咁第二層咧第一層咧我就特登擺多啲朱古力，因為我中意食朱古力㗎。咁呢度咧就會咧第二層咧就擺威化餅。其實咧真係可以同咧自己嗰啲細蚊仔咧一齊做㗎，因為咧非常之得意啊，係嘛？又冇乜難度咁樣自己擺落去
好似砌積木咁啫嘛，係咪啊？咁細蚊仔係最中意噶啦。咁砌下砌下，咁又完成咗個甜品喎。你話幾咁開心咧？嗱，呢度咧咁樣四個咧，好似攻打四方城咁樣，係咪啊？係咪好得意啊？咁咧任你咧點樣設計、點樣擺嘅啫，其實。咁呢個咧就係第二層啦。咁咧頭先話呢個白色火龍果咧切咗皮啦，咁我咧就會打橫切啦。係啦，咁咧切咗啦，呢度有4塊啦，咁我就一開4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就擺落去，咁咧我好隨意咁樣擺啦，咁跟住咧中間咧就可以洗咗嘅個藍莓咧擺喺中間個窿度啊，係啦，係咪好色彩繽紛咧？咁跟住咧我再切個香蕉再擺喺附近，咁我咧切咗啲香蕉咧就咁擺落去啦。咁其實大家中意點擺就點擺，咁咧就擺得靚就得㗎啦。你自己覺得靚就得啦，係啊。因為咧食嗰個都係你自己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就周圍擺，咁啊見到有位就擺咯。我就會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蕉咧？咁我擺完再同大家講啊。咁呢度咧我就會再揼啲朱古力豆落去啦。咁咧剪到咧度度都有朱古力豆喎，咁係咪好靚啊？咁啊仲有啲藍莓剩，咁我就擺埋旁邊咧。咁當然啦，就唔好出界就得㗎啦，喺裏邊。咁咧就擺落去就得㗎啦。係啦。咁擺完再同大家講。咁我擺晒啲材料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掹咗個保鮮紙咧，就擺喺雪櫃度。咁咧，呢個蛋白同埋白砂糖啊，蛋白咧，咁我當然啦就將啲蛋黃咧，我做另外一個餸啦。咁蛋白咧就擺晒嚟呢度啦。咁裏邊咧就睇唔到有蛋黃嘅嚇。咁咧大概咧呢度咧就係蛋白同埋糖嘅比例咧就係1比1.5，咁即係話咧，呢一度咧就係有200g 嘅蛋白，呢度咧就有300g 嘅白砂糖啦。咁呢個咧我咧喺打呢個蛋白嘅時候咧，咁我用手動嘅 whisk， 即係手動嘅，咁樣咧就然之後咧我會中途咧會加啲檸檬汁落去嘅。咁呢個咧就係1湯匙啦，頭先講咗。咁呢個咧糖咧就分4次落嘅。咁而家我為大家做啦。咁咧我一路咁樣咧手動咁樣打，哇！咁咧打到咧有少少白泡咧，咁咧我就會加少少糖落去咯喎。咁呢個糖咧就係分4次車落去嘅，就唔好車晒咁多啊。咁咧跟住咧就再打，咁打到咧，你其實咧就最主要咧就令到啲糖咧就溶咗落去嘅，係啦。咁咧邊個方向咧都可以嘅。咁我再下一步再同大家講。嗱，頭先咧個蛋白咧要打到咧佢唔跌落嚟㗎啦。同埋白色啦，好滑嘅個 texture，見唔見到啊？咁先至收貨㗎嚇。咁然之後咧就我雪櫃咧拎翻啲碟嘢出嚟啦。咁跟住咧我就擺雪糕，就車落去啦，係啦。哇，係咪好靚咧？咁有朱古力雪糕同埋雲呢拿雪糕啦。咁呢個快做啦，因為咧唔好等佢溶咗啊。係啦。咁另外咧，你中意咧可以車喺隔離都得，同埋呢嚿啦。嗱，我攞手，因為我戴咗手套啊，但係咧就係啦咁樣。咁好啦，就做到呢度，跟住我就將打板車落去。
咁而家咧我就將啲蛋白咧車落去啦，咁咧就喺度抿，咁咧就係務求咧就遮晒佢啦，因為陣間咧要愛嚟做嗰個燒火槍嘅效果啦。我抿完之後再同大家講。咁而家咧就要燒咗，攞火槍咧燒到咧嗰啲蛋白咧，令到佢咧係有少少燒焦嘅色。咁但係咧就唔好燒到燶晒啦。咁當然，好似呢個顏色咧就差唔多啦。咁咧就要轉一轉嗰個碟啦，就周圍燒。咁咧大家見唔見到咧嗰個火山咧就成咗形啦？哇！一望到咧都非常之吸引啦，係咪啊？大家係啦。嗱，咁我燒到呢度咧靚唔靚啊？咁我而家咧就擺咗啲士多啤梨，頭先切咗就洗乾淨咗佢噶啦。咁咧我就擺喺唔同嘅位置度啦。咁就要快手啲啦，因為咧雪糕咧又會溶啦，咁咧我就擺喺哇，係咪好靚咧？哇！真係 Happy 520啊！呢個咧火焰雪山咧，終於大功告成啊！喂，俾個 close up 嚟睇下啦。嗱，裏邊咧，嗱我而家聞到啲咩咧？我聞到啲 rum 酒嗰個嘅清香啦。咁而且咧，嗰啲蛋白咧，因為攞火槍燒過咧，咁樣咧會見到咧，哇，好有紋路啊！咁同埋咧，亦都有依個甜品咧，一定係咧，就係外熱內冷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外邊嘅火槍度燒到啦，同埋有火焰啊嘛。頭先大家睇到有藍火啦，非常之靚啊。咁同埋咧，裏邊咧就會係有冰凍嘅雪糕啦，同埋蛋糕啦。咁亦都好多生果啦咁樣。哇！依個嘅份量啊，我諗咧3至4個人咧先可以 KO 依個嘅火焰雪山啊！其實一個 family 做咧更加之好㗎。頭先咧我做咗嘅時候咧，而家已經有少少溶啦。我事不宜遲，同大家咧即係品嚐下呢一個嘅蛋糕啊！大家咧見到咧嗰個蛋白咧係非常之好食㗎。咁裏邊咧當然啦，我有士多啤梨啦，同埋咧我會 put 到啲咩咧？其實咧呢度咧都幾好嘅喎，因為如果小朋友 put 嘅時候咧，就唔知裏邊係啲咩嚟㗎嘛。咁可能係雪糕喎，可能係蛋糕喎，可能咧兩樣都有喎。咁係咪好開心咧？就試下個士多啤梨先啦。呢個咧蛋白咧打得好香甜蜜，因為我落咗啲糖落去啊嘛。咁呢度咧亦都食到咧有一啲生果。哇！我諗咧，我今晚咧就食呢個甜品得啦，我唔使食晚餐啦，因為都係滿滿兒時嘅回憶啊！大家除咗呢啲嘅甜品啦，或者係其他想我同大家分享啦，記得同我留言分享，記住同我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